大家好，歡迎收聽爺無限賽馬分享嘅節目啦。今日就4月6號啦，跑沙田B 11場賽事用 B+2跑道嘅。咁呢個跑道咧，咁前置同後置咧都大致上就分夜晚就大致上就差唔多嘅。咁另外睇到就潘頓個騎師王咧就好熱啊！咁排第二咧就姚幸堯咧，咁呢個新澤師姐咧都係騎師王排第二咁樣。睇咧就今日咧值得留意潘頓同埋姚幸堯啲馬咯。咁廢話少説啦，咁就我分享幾場賽事俾大家啦。咁今日就個焦點係落於嘉應高升咧，就第19場就Sure Win 賽事啦。咁如無意外應該都係第19次贏㗎啦。再增加一場頭馬咯。咁第7場就用佢 Sure Win 啦，跑 Win 啦。咁第7場就雲馬咧，我就揾到咁2號咧，應該都係比其他馬好嘅，就係驕陽明區咁可惜咁對住嘉應高升咧，就應該就贏唔到嘉應高升啊。既生瑜可生亮咁可能都係做二拉命嘅。咁其次6號咧，幸運傳奇，講錯咗，應該係幸運有理啊！咁呢隻馬都不斷咁進步，咁我推介呢3隻馬咧買三連彩啦，1、2、6，咁睇下嘉應高升表演啦，呢場就係、咁跟住就第4場跑呢個4班1400米嘅。咁2號馬係超級馬啦，而家就上次就外檔。咁輕鬆取勝，咁加到60分，都係仲喺4班騎嘅，咁應該係超級馬啦。但係有個隱憂就係而家配135咯，3歲仔，配重磅睇下有咩馬冚到佢咯。咁我最着數就係1號啦，1號就回夠分啦，減夠分就配翻當紅炸子雞姚幸堯就減10磅，放呢隻馬就放頭嘅。咁阿威哥咧就俾隻馬休養生息，休養咗個幾月，因為想從化放草，跟住之後就翻落嚟應該都會搏嘅。我睇下可唔可以冚到隻超級馬幸運奇兵啊！咁其次就係睇到8號咯，加州勇勝啦。咁潘頓再騎翻，騎翻告東尼啲馬，咁應該就唔會即係騎翻阿 Tony 嗰啲馬。阿潘一哥應該就好少玩嘢嘅。揀呢3隻馬咯。依場推介咗4場啦，1、2、8啦。買 Q 同埋 PayQ 啦。跟住就第8場跑3班就1400米嘅，又係另一隻超級馬啦，就千帆區2號馬。上次就第2啦，輸得唔抵啦。啱啱跑第2，睇下今次會保重翻啦。對手方面呢，我睇到應該就不外乎1號啦、8號同埋6號嘅。我就揀1號先咯，1號鑽石星空。佢都減夠分啦。石哥啲馬應該會夠氣，跟住就我諗都會搏咯。1號就呢個路程就好正宗嘅，配翻田大安。呢場有少放頭嘅，睇下佢可唔可以一放到底啦。其次就係6號同埋
8號揀啊，咁我攻擊6號咯，我唔揀6號，因為我哋啲小馬咪有揀越小馬越好嘅，咁我揀翻8號啦，哈萊威，因為我以前都有揀開，呢隻真係都係擺頭，即係擺中字型走咯，咁有10磅趨勢啦，有10磅減啦，姚幸堯。咁呢隻馬都好忠心可靠嘅，咁成日都跑3344嘅。咁而家用翻姚幸堯睇下佢可唔可以把握呢10磅優勢咯。咁威哥啲馬長期 fit 嘅，唔擔心啦。所以呢場咧我就揀3隻咯。咁128啦。咁呢3隻買 Q 或者 PayQ 啊。跟住就第10場就係考2班1400米啦，咁4號咁都好難攻擊佢啊！呢隻大熱門，咁佢就配巴度就Tony 嘅馬嚟嘅，已經有3 win 啦，就咁招牌馬啦，咁都好難攻擊佢，要咗先咯，4號就。其次就係我就要翻天星咯，天星係一隻就均速馬咯，睇下個步速係咪賺唔賺到步速咯？如果聽日個步速唔快咧，天星咧都幾好跑嘅，應該就 check 過我就得一隻飛鷹翱翔放頭咯，姚幸堯嗰隻放頭嘅。可以用天星嚟攻擊4號咯，咁其次就買翻我以前嗰隻偉達嗰隻招牌馬偉金主啦，趁呢隻馬 fit 咧就買多次咯，唔揀咁多啦，咁呢場就揀480 3隻，係咯，買 Q 同 PayQ 啦。咁以上就係我幾場分析咯，中意就攞去使咯，唔中意就放翻低咯。如果我所講嘢啟發到你嘅思維咧，諗到頭馬而贏咗錢咧，希望就可以打上呢個小弟啦。我就 cap 個圖就 cap 咗個圖喺入邊嘅啦，另外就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咧，請高抬細手俾個 like 點個讚啦，分享一下俾身邊嘅朋友啦，增加我嘅流量啦。最後就俾個戒賭熱線啦，1834633啦。如果即係賭到好大嘅，賭到收起理智咧，就可以打呢個電話尋求呢個協助啦。今日就分享到差唔多啦。祝各位有緣人啦，贏多啲啦，Win Q 齊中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